華發觀山水大馬路邊，負一層可以7車庫嘅別墅，僅需要150零萬就可以入手啦。就係呢一套啦，佢係184方嘅，上下咧係有3層，入嚟咧就係一個前花園。呢個廳咧係比較方正嘅，睇下呢啲空間咧都係比較大嘅。咁入裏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嚟嘅。咁我哋1樓咧係有長輩房嘅，睇下呢邊咧仲係朝南向嘅，方便父母居住。2樓一共咧係有2間房加個中空廳嘅，後期呢度可以倒平佢嘅。咁入裏邊咧就係一個套房啦，而且房間都係朝南向嘅。負一層7車庫咧，後期你裝修係要揼咗呢個牆，然後從呢度出到我哋車庫位嘅。咁我哋負一層咧係接近80個平方嘅，而且層高咧都係有4米零一個層高。華發觀山水咧係好受港澳人中意嘅，因為呢邊嘅園林綠化、空氣環境，包括樓齡咧都係比較好嘅，而且咧又夠安靜嘅。咁唯一個缺點咧就係好多別墅咧係冇停車位嘅，但係今日介紹呢一間咧嘅負一層咧係可以7車庫嘅，又係大馬路邊嘅喎。重點咧就係價錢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嘅一間嚟嘅。目前業主嗌價150零萬，咁你俾20零萬嘅首期，5000幾蚊嘅月供就可以入手啦。如果你中意華發觀山水，又要揾呢啲咁靚單位嘅，咁嗱一聲過嚟睇翻呢一間啦。